郑嘉颖真的是人在家中坐，不从天上来，放过这个辅导孩子作业的老人吧。陈凯琳和王蒙在乘风武功的舞台独家记忆，黑西装与白婚纱的造型宛如婚纱照，让所有人都磕到了。大量的 CP 粉纷纷跑到陈凯琳正牌老公郑嘉颖的评论区贴脸开大，更有网友玩梗说送孩子去北京，跟着王蒙学滑冰。网友调侃郑嘉颖破防拉黑事件，而陈凯琳发文表示郑嘉颖连社交媒体都不怎么会使用，更不用说破防拉黑网友了。玩梗归玩梗，磕 CP 也要有分寸，大家也不要过度介入私人生活呀。願望同每一年一樣，就係一家人身體健康。係。有咩慶祝活動啊？準備？因為我後日就要返長沙，咁就做埋個總決賽，咁所以聽日就應該簡單同一家人食個飯咁樣咯。係啊。咁琴日父親節點樣慶祝？我尋日未翻嚟啊，係啊，咁但係我老公就幫我哋屋企就安排咗同佢媽咪啦，跟住我爹哋媽咪啦一齊喺我屋企度食飯。咁啲小朋友咧都準備咗一個心意卡啦，跟住大仔又自己寫咗幾句送俾爸爸咁樣，咁所以都幾有意義。係。第二同第三個仔仔咧都有啊，即係個卡係佢哋三個都有份寫啊，但係當然大仔就寫得最多字。咁樣。之前同爸爸都有影過一輯父女裝啊，你有冇打個電話或者係同爸爸當然有啦，當然有，係因為好多時即係自己有家庭嘅時候咧，就先會諗咗我哋點樣去叫啲仔仔咧幫阿爸爸去慶祝，但係其實都要記得自己都係有一個非常之感恩啦，一個好嘅爹哋媽咪啦，咁所以我自己都即刻立即打咗俾我爹哋同咗佢講，好似係凌晨12點嗰啲時間同佢講嘅，係啦，咁同埋大家都知爸爸嘅關係都好好，所以都好多謝佢一直嘅支持。咁仔仔寫卡係寫中文定英文嚟㗎？中英都有嘅。係之前話佢好似即係中文嗰度都要加緊努力去學習咯。係啊係啊，而家進度都唔錯啊，係啊，都覺得佢而家喺學習方面都係越嚟越有興趣啦，同埋佢真係好勤力咯，咁所以都見到佢進步得好快。之前話家泳嗰個其實我有機會可能會幫個大仔轉一下。定係會繼續落去咯？應該會繼續落去先，係啦係啦，暫時佢都幾好嘅，繼續 keep 住喺呢度先。即係都追到進度啊咁。個人嘅進度咯，我哋都好少會同可能我唔知嗰個嘅比較係同邊樣比較，但我見到佢自己個人有進步就係最重要咯。係。咁細仔會唔會有機會同哥哥嘅路向會平翻嚟咧？都仲安排緊，係啦，都想仲有啲空間去諗一諗嘅，咁就係咯，再睇下到時邊間學校最適合咯。咁我哋都係最緊要係因應翻小朋友佢哋自己適應能力啊，同埋可能去到嘅時候睇下佢哋嗰個嘅進展係點樣咯。咁嚟緊暑假有冇幫佢哋安排啲咩活動？定你要拍埋晒節目先？差唔多啦，個節目就咁就翻嚟就真係可能預備定9月份啦，即係開學再開學嘅時候啦，同埋都放個少少嘅假俾自己啦，係啦，都攰啦，都可以去旅行下，開心下咁樣。佢哋係兩公婆去啊？一家人係啊，因為7月尾就係我二仔生日，係啦，咁8月中就嘉穎生日，咁所以就可以真係一家人去個旅行，預祝佢。係咯，大家嘅生日一次過去一個旅行先。打算去邊度？我諗都係附近噶啦，係啊，都唔會太遠，因為同小朋友如果搭飛機好長時間又比較辛苦，咁所以近少少。咁你今次翻嚟真係唞啊嘛，我哋都繼續喺度排練。其實今次翻嚟好趕，我真係後日就走，但係就係咁啱，因為而家我哋嗰邊都放2日假，咁就咁啱就夾住咗自己嘅生日，跟住好多姐姐都唔走，佢哋都留咗喺長沙嗰邊嘅，咁我就話唔得，我一定要翻嚟慶祝個生日先咁，咁就咁啱就可以翻到嚟呢2日咯，係啦，跟住就繼續翻去努力。咁你第23名啊嘛，而家係啦，幾好，我生日又係23號，perfect。我 lucky number 嚟嘅真係。唔係，即係咁啱咁講，係。咁有啲咩方法希望可以即係力爭上嘅？認真，我覺得對我嚟講行到呢一步已經係好唔容易。咁同埋我自己都覺得一直都睇到，其實觀眾都係非常之支持啦，亦都係大灣區嘅代表啦。同埋上一次嘅舞台都唱咗幾句粵語，我都覺得好有代表性。咁聽到好多fans 好多觀眾都話覺得好感動，終於見到你真係有自己個人嘅舞台。咁我都覺得呢個係一個已經好
好美麗嘅一個嘅 ending 俾自己嘅。咁當然而家去到總決賽就繼續會努力，咁做多一個 last stage，唔好有遺憾嘅 last stage 俾自己咯。係屋企人會唔會撐你啊？都總決賽。佢哋有問可唔可以嚟嘅，咁但係我就係嗰種啊，我驚我到時好忙，因為要彩排都冇時間陪佢哋。我話一係我哋真係完賽嘅時候，我哋再大家諗下會唔會喺長沙嗰度玩幾日咁樣咯，係咯。咁其實冇見到我媽咪喺電視嗰度唱歌啊，我大仔嗰日同我講，我哋就係視像傾偈，跟住佢就媽媽你真係走得好遠啊，跟住佢話太遠啦，佢太遠啦，你可以翻嚟啦，跟住 OK 知道，馬上翻嚟，即係佢都會祝福，但同時間都掛住咯，小朋友就好 sweet 喎，係啊，好好笑啊佢，但係咁嚟緊阿嘉榮會唔會都開工啊？都有佢自己工作嘅安排咯。咁當然拍劇嗰啲就可能暫時未會住，因為大家都知佢係好專注，希望小朋友喺讀書方面可以擺上多啲嘅時間先。咁所以都係真心要講，如果今次我去呢一個嘅成功嘅時候冇佢喺屋企撐住頭家咧，其實都好難係真係可以行到呢一步咯。咁所以都好多謝佢。幕後功臣嘅，真係啊，都唔係幕後噶啦，幕前都係佢嚟噶啦，而家係啊，咁另外仲會唔會有計劃生第4個小朋友啊？吓，唔會啦，唔會啦，即係決定封嚟㗎。又唔可以講到咁實嘅，但係我覺得你話有冇計劃就未有計劃嘅。我覺得而家專心去真係令到3個小朋友都有個好好嘅環境啦，同埋希望佢哋讀書嗰度都係可以揾到一個好嘅路線方向咯。咁你前排上咗舞台啦，然後會唔會有機會再拍翻戲？因為你前排咪同阿洪永城個重現翻有冇？係啊，多年拍劇嗰啲嘢。我尋日先喺度有少少失落，就係覺得呢件事令我諗起以前拍戲，即係一班人可以一齊共同好多嘅時刻啦，亦都可以話共同患難啦。跟住3個月後，而家就真係話差唔多要埋尾啦，跟住真係會有種好唔捨得嘅感覺。咁因為唔係好似以前拍戲話，我拍完一套咁我可以就有下一套去準備啦。咁其實而家就真係會有一種落差，就係之後會點咧？會唔會再遇到一班咁嘅人，或者我哋呢一班姐姐會唔會再之後有得見面咧？但係會唔會有拍劇嘅邀約咧？我自己就應該唔會。係啦，因為我驚時間上我未必配合到。我覺得呢3個月我家庭俾到我嘅支持，俾到我可以好自私咁樣去追我自己嘅夢同埋我嘅事業，已經係我好感恩。但係我覺得落嚟嘅時間，我真係要陪翻屋企多啲咯。係啦，咁所以我都想擺多啲時間喺屋企度先。咁即係如果啲仔仔真係大咗啲，先會有機會再。好難講，到時睇下環境係點樣，有冇呢個機會？因為好似今次其實呢個機會都係一個好突發嘅機會啦，咁都好開心有把握到同埋攞到呢個成績。希望香港嘅觀眾睇到嘅時候都係我哋開心嘅，我哋香港嘅代表開心嘅。咁內地發展嗰個機會會唔會都係又打開咗一個新嘅？都會噶，係啊，因為即係多咗唔同嘅人認識啦。跟住就我覺得如果之後有機會翻上去做下唔同嘅工作啦，但係可能係比較短時間啲就可以去考慮下咯。咁呢個節目之後有冇多咗啲工作邀約？即係內地都有嘅，當然係。星期咁樣去啦，去咗我諗都有半年左右嘅時候咧，咁有一日咧，其實我哋喺嗰個 fellowship 嘅牧師咧，都會同我哋講關於即係決志啊，或者自己嘅信唔信仰，咁就未至於去到浸禮噶嘛。其實決志係純粹係我相信呢樣嘢，咁所以7歲嘅我咧，就可能覺得我嚟到呢一個地方，我覺得個環境令我好舒服啦，我覺得好有愛啦，大家都好歡迎我啦，咁我就決定好啊，我信主啊咁樣，正啊，係啦，咁就翻到屋企就同媽咪講，跟住我媽咪係你信主，即係佢係好 shock 啦，同埋會覺得死啦，我個女俾人係咪教壞咗去咗啲咩地方咁樣。咁跟住係啦，咁我冇諗，其實以前你叫我去拜佛咪拜佛咯。係，明白。係啦，咁可能到嗰個年紀，其實7歲嘅小朋友其實而家都好有自己嘅思想啦，都知道發生咩事。咁我相信嗰一刻我係真係被感動嘅。咁而且即係我嘅兄弟姊妹都有返，佢哋都好舒服喺呢個環境。咁結果我哋就 actually 叫埋我媽咪一齊返教會。咁即係講多少少就係當初我媽咪咧仲諗住係。
好，等我而家混入嚟，但係你哋去信佛先，係啦，佢成日都係咁笑嘅，但係結果係啊，佢等我嚟有咩事係啦，咁但係最終佢亦都係因為嚟到呢個環境，發覺哇呢一度真係一個好真實嘅一種愛，同埋係真係 feel 到好 touched by 佢見到所有嘅人，佢又見過牧師，即係崇拜完咗就自己去掃地咯。哇！點解牧師會做埋一啲咁嘅咁 humble 嘅工作嘅？咁最終佢都信埋主咯。所以可以話係我朋友帶到我哋返教會，我哋又帶到媽咪返教會咁。真係你開始先嘅喎，真係。係啊，所以都 it's amazing， 但係係咯，都係一個好順其自然嘅一個 process 咯。同我覺得好咯，即係係一個好 authentic， 即係一個好真實嘅一個故事嚟嘅。係啊，即係唔係話好 hard sell， 只不過係裏邊小朋友喺度玩喎，充滿愛喎，跟住即係人與人之間嘅感染咯。絕對係，同埋到我哋即係翻fellowship嗰陣時候又會唱下歌，咁小朋友又中意聽嘅音樂，跳下舞，咁所以成個環境咧係會令你覺得 this is a happy environment， 我好中意喺呢一度咯。即係對我哋一般可能唔認識你嘅人啦，會覺得你嘅 life 係好成功，即係順風順水啊。咁但係相信大家都會有低潮咯。咁喺娛樂圈呢段日子，你最低潮嘅經歷係乜嘢咧？呢一個都係我其實有時好怕俾人誤會嘅一樣嘢，因為其實每一個人點會冇高低嘅一啲經歷，係咪？咁我上次同阿 boss 傾完偈都知道啦。係啊，知道。可以話我係一個好，即係我可能係報喜不報憂嘅一個人啦，所以可能大家感覺上 social media 係啦，即係我唔會話唔開心又會 post 張相黑白，跟住我今日喊嘅，即係我唔係呢一個 style 咁樣嘅，因為我自己都希望從我嘅 social media 見到嘅人都係得到一種嘅鼓勵，咁所以我都盡量負能量係唔提及嘅。當然啦。咁但係我諗我自己喺娛樂圈呢個經歷其實都唔少啦，今年都係9年，出年已經係10年啦。哇！咁係啊，所以都係啊，眨下眼好快啊。咁但係我諗我最低潮係我由選港姐啱啱出道到我第一套擔正嘅劇集出街啦。咁我之前都有提過，就係個對比好大。可能因為我之前拍劇嘅時候咧，咁我又係冇乜經驗啦，咁亦都從來冇話自己要做演員，所以我當其時係冇話受到啲咩嘅訓練啊，係啦 training，which 其實大家都知係好需要啦，無論做戲或者做任何一個行業。所以出到街嘅時候咧，我記得係俾人鬧到我係想匿埋喺房。咁我記得我好怕見人啊嗰下，我覺得好醜啊，即係我覺得。我又睇到外界可能有啲報道就話，哇，陳凱琳唔識做戲就唔好俾佢做女主角啊，或者點解要捧一個咁嘅新人？嗰啲字眼咧係好 harsh， 咁呢一個已經係其次啦。再更加就係 social media 嗰種嘅 negativity 係你唔睇又唔得，你睇咗你又知道一定會唔開心。咁我已經係啦，我已經係除咗自己嘅 platform 之外，你話再上網睇嗰啲極端嗰啲嘅 comment 咧，我已經唔睇啦。咁由你個演技開始啦，跟住就開始話你個樣又點樣啦，跟住又開始針對你屋企人啦，即係哇，全方位一次過嚟。咁我記得我有一下係直情喺張床嗰度係瞓咗喺張床係喐唔到啊，即係嗰種崩潰係覺得，其實我做娛樂圈。如果我係要帶娛樂俾人，但係大家都喺度鬧我，不如唔好做啦。即係個 meaning 喺邊度咧？我自己又對自己好失望啦，因為我本身都係一個對自己好高要求嘅人。出到街，其實可能啲人係純粹見到你話，咦，嗰個係咪陳凱琳？但我心裏邊就係佢喺度笑緊我。嗰個咪就係陳凱琳，你明唔明啊？嗰個細個攞住我啦，即係講精神上面嘅。冇錯，即係你好似 feel 到個人。好似都喺度講緊你，但係雖然你唔知佢講咩，你就諗咗佢最差嗰面。我覺得呢個係我一個人生嘅好低落嘅時候啦，加上入行冇耐20零歲，咁自己又好似好 naive 咁樣，咁就喺嗰一刻，其實我好彩都識得去揾神嘅，即係好彩我喺嗰一刻，我唔係就係話放棄晒所有咁。我媽咪又係一個好虔誠嘅基督徒啦，咁佢都會話，其實你除咗同我講，不如你同神講你而家嘅感受。咁我係嗰啲。神點會唔知我諗咩？佢點會唔知發生咩事啊？佢係神嚟噶嘛？即係你仲會有種嬲啊，係咪啊？
即係點解你容許呢樣嘢發生喺我身上？你又俾我選港姐，又俾我好似好順利贏咗，之後你就要咁樣扯翻我落嚟。咁但係相信即係信主真係認識神嘅人就知道，神根本冇應承過話你信主嗰刻就做你乜嘢都好順利嘅，係啦。佢根本就係要你經歷呢一樣嘢，因為呢一個先叫 life。從我去開始禱告啦，明白呢樣嘢發生喺我身上，到底對我有啲咩嘅得益咧？會唔會就係因為我從呢樣嘢覺得好啦，不如我就而家慢慢真係去學做戲啦，或者我會再去奮鬥咯，去努力咯咁樣。咁其實一步一步咁樣慢慢上翻去咧，對我嚟講而家呢9年咧係一個最大嘅一個學習咯，同埋係同埋係真係你會覺得更加 worthwhile，因為唔係話一嚟就到手啊，反而係慢慢跟住開始好啲啦，跟住突然之間有一套啲人話，咦，陳凱琳啲演技進步咗喎，好舒服喎，咁樣跟住有讚，跟住你應該哇好自然喎，自然已經係對我嚟講係一個讚賞，咁就慢慢咁樣去 build 翻 up 自己個自信心喎。你覺得係咪克服咗啦？你呢個心理障礙？我覺得我如果對比好似我老公咁樣啦，佢係一個係百毒不侵，你講咩我都 so what， 我有咩你講啦，你咪講咯，我最了解自己。跟住我成日話，哇，好羨慕你可以有咁嘅心態，我係好介意人哋點睇我。我唔知係咪女仔會特別有種 emotion，即係可能係又想人哋中意啦。但係又想去做翻自己啦，咁有時好難去揾到個 balance。咁到而家呢一刻，我諗我好過以前都，即係起碼可能如果以前得 20%， 而家都有60% 嘅自信，但係仲未去到100咯，我覺得係咯，我都覺得好難。係啊，女仔其實你講少少話，我哋今日着件衫着到咁嘅，咁點解有咩問題？即係好介意人哋講嘅嘢，唔知點解。唔係男仔都會㗎，男仔都會㗎呢一行咯。係或者男仔可能聽完諗一諗，跟住過一陣又唔記得咁樣。女仔就擺喺心內啲咯。係啊，牧師有冇分享啊？對我哋呢一種掙扎嚟講，啱啱你所講嘅 self identity 咯，中文叫咩 ？self identity 自我認識自我，即係要自己知道自己嗰個價值啊，嗰個。我自己係邊個咯？要知道，即係當我唔知道自己係邊個嘅時候，即係點樣佢唔介意人哋點諗，真係好難。即係講就容易咯。你都可以叫自信嘅一種嚟嘅，即係好似先生咁樣。但係你有自信又唔係過度 pride 喎，即係唔係自高傲喎。只不過我知道我係邊個，我知道點解我做緊呢一樣嘢。其實做得娛樂圈啦，其實一定會有唔同嘅嘢㗎啦。所以其實啲行業其實好多人有depression 㗎嘛，你哋都知啊，係咯，有好多人食緊藥嘅，所以其實因為即係你可能有時有人讚你讚好多，有時彈你彈好多咁樣。咁你喺呢個喺裏邊聽得多，其實如果我唔知道我係邊個嘅時候，哇，真係會人都癲嘅喎。因為你做娛樂嘅，你就好 depends on 你嘅觀眾啊，或者即係你喜歡你嘅人啊。咁係咯，即係佢哋會好 dictate 你哋個內心狀況點樣樣。Exactly，我覺得你講得好啱。我覺得因為無可否認就係我哋做呢一行就係希望受到人哋嘅中意啊、尊重啊、認同。咁所以你又唔可以完全忽視人哋講啲咩，就覺得咁我係咁噶啦，因為你都希望 likeable。佢做娛樂啊嘛，你想帶娛樂俾觀眾啊嘛。冇錯。即係但係呢個 balance 就係，不過而家呢個世代仲更加誇張啲，因為而家 social media 即係網上平台係咁開放咧，即係網上嘅人講乜都得，好即時睇到喎。但係同埋嗰啲人你唔知佢係咪邊個啊嘛，佢係 A645708咁樣樣，今日下低又寫啲嘢去話你咁，即係 hide behind， 即係喺嗰個假名裏邊即係匿埋。係啊。所以乜都得咁，好似係更加要有一個心理準備去面對。我覺得即係如果而家開始入行嘅人，有信仰咯，所以有啱嘅信仰係嘛？我哋信耶穌嘅，即係要 do your best and let God do the rest。係咯，同埋我哋嘅信仰就話即係神係愛我哋㗎嘛。我哋嗰個 identity 即係我哋嗰個自我認稱就喺神嗰度，知道佢愛我，佢知道我哋每一個人都有唔同嘅恩賜。啱啊！咁我喺裏面揾翻我自己OK。我有人愛我嘅，其實都係講愛啫嘛。嗱，你諗下啦，人哋話你，其實你覺得佢愛我，或者我覺得被唔尊重啊。但係其實當大家有愛嘅時候，咪去尊重咯。係咯，
好，可唔可以問下咧，你嘅日常生活係點樣㗎？咁我一朝早咧就會小朋友啦，係嘛？冇錯啦，7點左右啦， 7點左右大約就會起身 OK，OK 就煮早餐俾小朋友啦。咁你自己煮嘅？一時係我，一時姐姐咯。其實佢哋早餐唔複雜嘅，都係煎啲 pancake 啊，整塊 toast 啊，咁樣係整雞蛋啊咁樣。咁佢哋就會喺房玩啦，因為費事嘈到一啲未起身嘅人。OK。係啦，咁佢哋就會8點3左右咧就開始落去搭校巴。咁佢哋兩個都翻學嘅，咁一個就翻半晝，一個翻全日。咁其實佢哋一出咗去之後咧，我就要開始開電腦度做嘢啦。做你自己啲嘢。咁因為即係其實自己生咗小朋友之後咧，都係做多啲 content 嘅一啲工作啦，就少啲話要真係走出去拍劇、拍全日咁樣，所以時間上係 flexible 啲嘅，做一啲content work 啦、preparation 啦，跟住就好快12點，我個細仔就放學啦，咁就要陪佢沖涼、食飯、玩一陣，跟住佢就去 nap，咁我又可以開始工作啦。咁有時其實呢段時間我都會出咗去，咁就去真係開始我工作嘅一日。直至到4點半大仔翻嚟，其實好悶啊呢個日子。大仔翻嚟就湊仔啦，沖涼整嘢食俾佢食，跟住又會好 routine 嘅，好 routine 嘅。係啦，咁中間又會穿插一啲整嘢食俾你老公啊，prepare 嗰啲嘢咁樣咯。咁你嘅教會生活係點樣㗎？點樣融入去你嘅日常生活？OK，我就一定星期日會返教會啦。咁尤其是因為星期六日都冇姐姐咧，咁我哋就好中意一朝早9點半嗰個 service。哇，真係好早喎！都叫做早啊，係咪？因為好多人而家由9點半、11點半、3點半都有得揀咧，通常5點半都有嘅，7點半都有。係啦，我最早嗰一行嘅，咁我咪 OK 嘅，咁咪小朋友又一齊去嘅時候，佢哋當 daycare 咁樣翻，they love it，好似我咁樣咯，they love it，佢哋就係入去玩、唱歌，跟住每一次都會有個勞作翻嚟俾媽咪咁樣。That's cute。但係媽咪通常都冇 keep 嘅，個個星期都有喎。係啊，個個星期都有。咁跟住就我啱啱開始做 Alpha course。That's good。Which is 其實我有好多身邊嘅基督徒嘅朋友同我講話，你而家先嚟 Alpha，你7歲開始信主，你而家先讀 Alpha。但係因為我從來冇讀過嘅，同埋我覺得就係因為我太細個去認識神咧，我有時好似 take advantage of 呢樣嘢，好似覺得我都認識咗神咁多年啦，都有20幾年啦，咁有啲咩仲需要學咧？但係我發覺我冇嗰個根基，我冇個 root 啊，即係 Who is Jesus 係咪？第一堂嘅一集就 Who is Jesus？如果一個 non-Christian 問你 Who is Jesus， 你點樣答咧？如果佢問你咁有冇根據㗎？有冇證明嘅？有冇即係所有呢啲嘢？我講咩咧？係啦，我就發覺我冇咗呢個 core 喺度，我淨係識得講我信咪得咯。I believe，我自己經歷過。First step。咁所以我覺得 so far 其實我頭嗰2堂我都未好投入嘅。咁但係而家漸漸就開始覺得，個 group 開始有啲 conversation 啊，跟住大家又會講翻一啲大家可能唔係好明白或者有疑問嘅一啲嘢啊。咁我覺得呢個 course 係好值得上嘅。So I'm really happy。上過好多次嘅就之前。你上過好多次，好多人都上過好多次。係啦，It's a good course 係咯。我連教會都叫人哋。個 video 又好 engaging。你係英文嗰個？英文嗰個。你係去實體定係 Zoom 嗰啲啊？我實體㗎。That's good。舊年有睇開心啲，好似有埋食嘢㗎嘛。而家呢一刻未有。係喎。係啦，佢哋都會買定，你可以側邊食完先入嚟咁樣咯。其實 Alpha Course 即係呢個啟發課程咧，個原意開頭啊，喺英國嘅時候咧，就係即係大家圍埋食下嘢，因為食嘢容易傾偈嘛。冇錯。你叫人哋去教會有陣時，教會你成日食飯，食飯嚟啊，有免費嘢食啊！好啦。跟住食飯傾下偈，其實都係傾啲日常生活嘅嘢啊。其實茶餘飯後傾偈又容易生活化啲嘛。啱啊。點咪成日上堂坐低晒喺度咁上堂咁。係啊，攞支筆出嚟咁開始咁樣。因為我之前去過一個係 Zoom 嘅，因為疫情啊嘛。但係真係個感覺，我之前就去一個實體嘅，但係就因為 join 唔晒。我就 join Zoom 嗰個之後咧，都覺得唔一樣啊，即係冇嗰種我哋要聚埋一齊傾偈開心嗰種感覺。所以如果之後有即係實體嘅，都建議大家可以去試下。係啊，好好啊呢個 course。下一個問題，你有乜嘢聖經嘅座右銘你係最中意嘅咧？我自己好中意喺 Matthew 裏邊就話 Do not worry about tomorrow because tomorrow will worry about itself。我好中意呢一句，因為好簡單，好易明啦。你同任何人講，無論係 Christian non-Christian 都會明。
其實有時最簡單嘅嘢係最難實踐㗎。哦，係啊，唔好擔憂嘛。係啊，馬太福音係啊，不要為明天憂慮啊。係啊。咁可能因為我自己都係一個好緊張同埋好心急嘅人。我覺得係自從翻咗嚟香港之後，個人係急咗好多啊嘛。係啦，我細佬同我講話，我講嘢好快嘅話，你可唔可以慢翻少少嘅節奏？你細個 chill 啲嘅。可能因為喺嗰度對比下咧，即係大家係慢慢嚟咁好講嘅香港係好講，你驚講快，即係講慢一個字都好似唔夠人講咁樣啦。咁我都發覺自己係嘅，咁所以可能就係呢樣嘢就會衍生到我個性格會越嚟越急啦，好多擔憂啦，好多嘢都係死啦。咁聽日點算咧？聽日又要安排乜乜。咁但係我又覺得其實咁樣好唔識得去真係慢慢咁樣去 live out 你個 life 咯。即係雖然神都有話，其實我哋要 number our days，即係我哋個思想係要覺得我哋有嘅時間喺呢個世上係好有限嘅，我哋都要 make best use。但係 at the same time，佢都想你 enjoy 你呢個 life 噶嘛，佢唔係希望你係喳咁樣就完咗佢。咁可能我呢一樣嘢，我覺得自己有待改善啦。加上有小朋友，我都會覺得其實而家已經有一個咁開心嘅環境，不如都俾小朋友感覺上媽咪都係好 enjoy 呢個 space， 好 enjoy 呢個 time。就唔想令到佢哋個人都好似成長好心急、好急同埋好擔心咁樣咯。咁但係我諗 so far 盡量我同我老公都希望係俾到佢哋一個好開心嘅成長環境咯。好好。Yeah。香港急啲喎，咁英國係咪咁急㗎？都唔係太急，不過我覺得學生時代同埋我哋工作嘅時代又有少少唔一樣嘅。係啊，溫哥華係慢啲嘅，呢個係真實嘅。Vancouver 簡直係退休嘅一個好地方啊，係啊。同埋香港工作真係有一種分秒必爭嘅感覺。係，個環境係急啊。係。其實喺香港做完嘢之後，你去任何另外一個地方，你都會覺得人哋唔夠快咯。但係其實係你太快啦。香港真係好快嘅。咁我都想問下牧師啦，即係啱啱 Grace 分享嘅，不要為明天憂慮，因為明天自有明天的憂慮啦。咁點樣做到咧？即係 OK，我知道我而家即係其實係神係話俾我哋知，我哋唔使憂慮嘅，佢希望我哋喜樂嘅，即係我哋唔使 worry，因為佢 take care 晒啦。咁但係你知道呢樣嘢，但係你做唔做到咧？係咯，即係當你真係好緊張嘅時候，有冇啲咩嘢 practical 嘅 step 我可以即刻做咁樣？即係耶穌做我哋救主啦，佢落嚟係願意同我哋同行噶嘛。所以當我有憂慮嘅時候，嗱，其實好落地講，其實人生啊冇可能冇憂慮嘅，冇可能冇憂慮嘅。但係佢話你唔好為明天憂慮，意思即係話你今日其實已經好多嘢做，係嘛？佢話明天只有明天嘅憂慮，即係佢話你今日要 focus 喺今日先。我專注咗我今日要做嘅嘢，完成咗佢啦。聽日嘅嘢，你瞓覺嘅時候你 relax 先啦，你休息下先。聽日你起身先至去面對啊。其實佢咁嘅意思嘅。但係我自己都係啦，你都會啦，即係會諗我聽日點啊，後日點啊，我 show 嚟緊咯喎，喂，去邊度借衫啊，化妝點啊，即係你要諗好多呢啲嘢。咁你今日去處理咗啦，約咗啲人啦，咁咪咁樣去先咯。嚟到你就會面對㗎啦，要係咯。我覺得娛樂圈尤其是即係演員啊、藝人啊、歌手都會最擔心係我今日呢排我就好忙嘅，日日都好多 job 做，但係可能突然之間就咦冇嘢做今日，係啊，即係好多人都會經歷呢一類型嘅嘢咯。我覺得你講得好啱啊！我係驚如果而家有機會你唔去好好把握，唔通等到你冇嘢做嘅時候坐喺度，跟住點算？係啊，即係你好驚失去一啲機會啊，會啊，或者你失去過機會，跟住一有嘢做，你即刻咪咁講，好積極啦。係啊。咁同埋就係我哋嘅信仰耶穌就話咧，即係佢可以照顧我哋咯。即係你話啱啱你所講啦，即係我哋嘅信仰唔係話你信咗之後就一帆風順咯。冇錯。但係佢個神嘅應許就係話，你無論經歷天晴天陰雨天，佢都喺度陪伴我哋，叫我哋即係信佢咯，係咯。咁啊，即係喺我哋人生裏面到而家呢一刻啊，即係信咗主嘅之後，發覺都真係嘅喎。我哋唔如意嘅時候，嗰刻哇係好辛苦咁咯。但係之後又過得到嘅喎。同埋如果每一個人橫掂都要經歷呢個嘅起同埋呢個跌，但係我嘅信仰係令到我有盼望喎。即係我成日同人講，冇太有指望。你信主嚟做咩啫？咁你都有呢樣嘢發生喺身上。我話，But I have hope。係咯。因為佢，所以我知道呢樣嘢我可以面對，我可以克服經歷完。And then I will have peace。即係呢個就係個分別啊嘛。係啊，講得好。
希望做得到。係啊，希望大家都可以係啊，即係用呢一種心態咯。係咯，that's why 我哋個信仰係好好咯。係啊 Yeah ，the best，真係做一啲自己個人嘅信仰嘅分享同見證係少嘅，無論係因為呢一個即係圈子裏邊做啦，或者可能自己有時都會驚，令到可能外界對我嘅印象或者各方面好似好 pushy 喎，即係你知道我哋做基督徒好驚人哋覺得，哎呀我唔想聽啊，好驚你哋好似要帶我哋翻教，就好似你咁帶我哋翻教會。咁但係我覺得有呢個機會去做一個見證係好 meaningful 嘅。咁